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楊俊賽馬專業嘅 Facebook 直播。咁啊，頭先咧問咗大家一條問題啊，就係聽晚莫雷拉可唔可以再度啊成為500碼救星呢？如果大家有心水或者有馬想問，歡迎啊喺個問答欄嗰度留言俾我，揀完馬之後會同你哋逐一解答啦。一如以往，今次呢條片將會啊喺今晚嘅稍後時分咧 upload 上我嘅 YouTube 頻道。睇唔到 live 係唔緊要嘅，記得留意翻我嘅 YouTube 頻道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按翻訂閱掣支持翻我啊！好啦，講翻今次賽事啊，將會喺谷賽 A 跑道舉行。上仗呢條跑道咧就1月4號，當晚都幾得意喎。頭嗰幾場咧就跟前走嘅馬好啲，尾嗰幾場啦留後追亦都唔蝕底喎。咁啊，今次嘅情況會唔會係咁呢？跑完先知啦。好啦，今次賽事咧我推介嚟自啊頭場嘅4班1000米，我中意嘅係7號必定掂。你睇翻佢咧上場初出之前嘅即係神操啊試閘啊都唔對版嘅，跟前走末段咧就冇走勢啦，留後追末段騎咧都唔好走嘅，但係陣上咧個表現又相當好喎。嗰場1000米上陣啦，排過12檔，咁啊票數當然好冷落啦。你見阿巴朵一出閘咧，少少即係刻意放棄頭段啦，希望啊攝到個好啲嘅位置，但係跑咗百零米啦，入邊嗰隻聖翼線啊、赤水神區已經咧即係貼到埋欄同埋2碟，佢啊被逼走3碟，轉彎順理成章啦，亦都係啦。而家出去8碟咧，同啲啤酒園觀眾握手，咁嘅情況之下都可以後追一個第3咧，證明呢匹馬個即係質素應該唔太差嘅。今次啦，巴道停賽即刻換阿莫雷拉，留意翻2點啊！莫雷拉同阿蘇慧賢咧，今季合作16次咧，成績係6冠3亞1季，演出都係相當準嘅，60%到嘅上命率啦。再加上11月之後咧，其實6次合作全部都入3甲嘅，包括上次拍條片嗰隻世澤之星都係啦。今次讓莫雷拉相信咧會有更加之好嘅發揮。你望翻呢場咧應該有步速啦，嗰隻海之圖同埋歡喜咧必然會快嘅。再加上啦嗰啲咩飛馬看花啊、美麗之友啊、兄弟紅嗰啲都會等喺前面走，預計咧頭段個步速會偏快嘅。咁呢隻必定掂咧9檔都係立心即係留後衝一段，有個咁好嘅步速咧，希望可以幫到佢。咁啊揀用馬膽配角留意翻3匹啦，先揀5號嘅兄弟紅。論質素咧，上季新馬班已經證明過佢展現過一啲走勢啦。論質素佢唔係嗰啲巴基之星啊、海飛賽可以插班即刻贏噶。咁佢今季咧同嗰啲舊馬對壘咗幾場啦，田草1000好、1200、1400，谷草1200，最叻咧都係得個近視嘅啫。啱啱嗰場試下跑1000啦，又俾佢試出彩虹喎。嗰場跑10檔啦，出閘都快嘅，拍到好有心機啊。沿途走2碟，咁啊跑咗大概400米度咧，貼到欄走。入到直路啦，前面嗰隻海之圖散咧就移出去2碟，臨尾輸少少俾隻威先生咧，嗰隻班底好高啦。咁但係呢隻兄弟紅啱啱嗰場嘅第2名咧，證明即係個狀態啊，或者同舊馬對壘個經驗咧已經夠啦。今次10檔變3檔，頭先講過啦，咁多快馬預計啊，佢都係守喺個4、5位嘅2碟檔啦。好彩嘅就貼到欄，咁睇下柏寶點發揮啦。論馬實力有進步嘅，咁啊相信今次咧都會交翻一個穩定嘅表現。再加2號嘅美麗之友，咁啊3班唔叻啦，4班亦都唔超，要靠啲有利形勢咧先可以幫得到佢。啱啱嗰場落班用阿莫雷拉咧都諗住係啦，咁啊沿途走2碟都走得好舒服嘅，咁但係跑咗一半咧，佢前面嗰隻要風得風，你 feel 到佢褪啊，咁啊莫雷拉就移出3位3碟啦，轉彎就篩咗出去6碟。臨尾咧修正翻之後，隻馬都即係撲翻少少上嚟跑第5名，表現叫做中規中矩啦。今次用翻潘頓啊跑2檔，相信咧即係預計都係同隻兄弟紅差唔多位啦，3、4、5位嘅2碟，好彩就埋欄。咁睇下咧，今次用翻潘頓會唔會即係有翻個更好嘅發揮啦？因為始終即係呢隻馬跑得最好咧都係潘頓嘅啫。咁最後一選揀翻1號嘅愛寶，狀態唔鋭嘅，咁啊上季2次贏1200米咧，都係喺3班，落到4班梗係有優勢啦。但係留意翻一點啊，今季咧1200米跑好咗之後，臨尾有表現係1650米嘅，咁即係而家一理縮翻落1000，對佢嚟講都係我驚佢末段咧速少少。咁今次落翻4班跑係有班底，咁啊用個羅里亞亦都係硬淨嘅，睇下咧呢2點可唔可以幫到佢攞翻一個冷嘅位置啦。好啦，呢場提供7號必定掂做馬膽腳拖啊，5號兄弟紅、2號嘅美麗之友同埋1號嘅愛寶。好啦，問馬時間，睇下有冇人問馬先啊！有人問德奇康點睇喎？德奇康其實同隻兄弟紅差唔多 case 啦，都係
即係跑嗰啲BB 賽嗰度跑得好啦，其後咧一對翻舊馬就即係麻麻地有表現，咁我就等佢好似兄弟熊咁咧跑得近之後先再揀啦。呢場我自己就麻麻地佢嘅，咁睇下仲有冇嚇？我頭先咧問咗大家一條問題咧，就係話莫雷拉有冇機會再做5班救星咧？講翻一個即係比較強勁嘅數據俾大家睇啊！阿莫雷拉今季5班成績咧贏咗21場，咁啊亞季殿咧分別係6亞8季啦4殿，輸18場，贏嘅次數仲即係達到3成幾啦，入位咧6成幾嘅，演出都好準。咁都嗰啲咩神寶金剛啊、蒜頭爺爺啊，嗰啲咁難出頭嘅馬喺佢胯下咧，完全啊轉型變咗另一匹馬嘅。咁呢隻眾意咧，即係聽晚咧一場5班2200有隻眾意喺度啦。你睇翻佢啱啱嗰場2000米咧，都比較遲望空，臨尾即係趕唔過隻永常勝啦。咁你睇翻佢上季其實最好嗰場咧，都係即係暫時都係跑谷草啦。嗰場2-3碟咧，臨尾衝上嚟逐步追，輸俾隻勁風魚。咁勁風魚4班都有得贏啦。呢隻眾意其實你話睇佢雖然5歲啦，但係真正跑咧唔係話咁多。咁會唔會今季先踏入大熟期呢？莫雷拉連嗰隻蒜頭爺爺操過都唔騎呢隻呢，我希望咧佢可以幫阿霍利時攞翻場頭馬啦。霍利時今季個成績都相當好啊，都即係值得信賴嘅。咁睇下仲有冇人問先嚇？有人問隻紅星咧，嗱一連2場喺1200米咧，樣樣都係咁以打幾邊咧，都叫做有啲走勢嘅。今次增程1650米咧，嗱爸爸嗰邊咧都係跑短途嘅，但係你睇翻媽媽嗰邊係跑1300到2100米都可以有好成績嘅。今次1650米，咁我覺得佢都啱跑啦。咁你睇翻呢場對手唔係話太強啦，預計紫電明珠會喺前面放啦。咁呢隻紅星咧近幾次1200米都留後追咧，1650米會唔會跟翻前少少咧？咁我覺得呢隻馬有啲即係直博率嘅，今次咧我會即係考慮翻佢。再加上你睇翻咧，潘頓幫呢個彩衣咧，錦繡河山嗰啲都贏過馬嘅。咁呢隻紅星咧，冷腳一定要拖嘅。咁睇下仲有冇先啊？好益線同隻喜益線，嗱嗰隻好益線咧，嗱我自己覺得喜益線1000咪好啲啦，好益線啊1200咪好啲。咁啊今次咧因為個評分關係就調轉咗嚟跑啊。嗰隻好益線1000米，我覺得始終速啲啦。嗱呢場好多馬搶啊，實力飛區啦、首映啦、嗰隻快寶區啦、首度拿羅威先生、霸氣6隻馬會搶嘅。我覺得咧呢隻喜益線咧會好益線啦，留喺個6-7位嘅即係2碟嗰度啦。佢排個檔位都即係9檔啦。前面咁多馬前面走咧，我相信佢埋到入邊即係2碟嘅機會都高啊。入到直路睇下佢可唔可以擒一段上嚟。但係過往呢隻馬都係即跟前少少走好啲啦，嗱佢跟前同嗰啲馬鬥之後冇着數，再加上咧1000米對佢嚟講早段即係如果佢要擺前會再用多啲啊，所以我覺得咧佢都係立心喺啲700位嘅2碟嗰度跑啦，入到直路睇下有冇得衝啦，咁我就覺得邊線機會居多咯。咁另外嗰隻喜益線咧1000米好啲啦，1200米都係間唔止咧，即係前面啲馬即係放得唔夠快啊，佢啊賺下就會跑得好咯。今次你睇翻呢場都有啲馬會快喎，我覺得隻精算略言啊嗰啲都會快咧，預計佢都係擺翻前面走，咁但係入到去直路都驚佢腳軟啊。始終呢隻馬咧今季狀態都唔鋭，同埋我等緊佢跑1000米我先會後咯，1200米我覺得長啲啊。睇下先啊，武術冠軍有冇機會？高炮西馬房你睇翻佢今季同阿莫雷拉嗰啲合作咧。得隻妙感好似跑到入個 pace， 其他嗰啲都係輸嘅。呢隻武術冠軍今季初喺個1400米咧展現過一啲走勢啦，但係其後再出咧真係跑得好差喎。今次仲有莫雷拉，我覺得咧就冇機會變身。咁我即係雖然你話莫雷拉肯幫阿高柏新騎啦，但係我始終覺得咧隻馬未夠鋭啊，所以我今次都唔揀啦。睇下先啊，德奇康都好多人問隻德奇康。好啦，問馬時間差唔多啦。好啦，今次咧多謝各位支持我嘅楊俊 Facebook Live， 記得今晚啊睇翻我嘅 YouTube 頻道同埋按翻訂閱掣。今次分享差唔多啦，下次咧因為禮拜5排位跑禮拜日，睇下有冇機會再做直播啦。拜拜。